我哋就嚟好快要出發啦，我哋要。點知佢驚嘅？佢驚10幾個鐘頭見唔到我企咯，佢仲有10幾個鐘頭見唔到本華星，有40個鐘見唔到佢，佢好驚咯。不嬲嘅咧，我天生驚嘅啦，潘哥。我出名細減啊！超甜。啱啱唔係潘哥，聽日中69 P 啊！聽日喺西九龍視頻一雙問潘哥驚唔驚？潘哥話唔驚，佢嘅潘哥外表扮唔驚，其實佢心裏面好驚嘅。係，我睇得出嘅。你啱啱講到話唔驚，但其實你個樣已經出賣咗我哋，個樣已經出賣咗驚嘅個樣。